基金信託人之董事劉陳海韻女士一齊嚟到台上，掌聲歡呼聲有請。好，歡迎晒，冇錯啦，我哋先嚟到台前位置啊！好，歡迎晒咁多位，可以先到台前就座。哇，歡呼聲好大聲啊！好，歡迎晒各位嚟到對灣，亦都出席我哋冇錯啦，對灣聯情送院途中嘅電影首映禮。我係今日嘅司儀阿天，喺度亦都歡迎晒各位同事，亦都多謝大家支持我哋送院途中呢一套電影，亦都介紹一下啦。我哋送院途中係由廖婉紅監製，卓韻芝編導，並由古天樂、仲有游學修同埋袁澧林、潘燦良，仲有蘇月賢主演。咁將會喺5月1號咧就會正式公映㗎啦。咁關於呢套電影咧，大家可能都知道啊，就係有關於3位救護員嘅故事。咁各自咧面對住好多唔同拯救嘅個案，究竟點樣去面對呢一啲嘅困難挑戰，同埋咧亦都會遇到好多人生嘅課題同埋生死嘅抉擇。喺度亦都唔透露咁多啦。咁相信大家入戲院嘅時候就會更加了解啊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亦都唔想借大家太多嘅時間，喺度再講多樣嘢先，就係我哋電影送院途中咧未正式公映咧，已經係得到大家嘅關注㗎啦。咁除咗喺第47屆香港國際電影節閉幕電影之外，咁更加好多嘅電影節當中咧受到非常之多嘅歡迎同埋讚賞，亦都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喺度咧唔阻大家時間，馬上咧邀請我哋電影嘅編導卓韻芝、電影監製廖婉紅女士，咁亦都包括我哋主演古天樂、游學修、袁澧林、潘燦良，仲有小演員蘇蘇一齊嚟到台上同我哋傾下偈。不過傾偈之前咧，會先邀請佢哋俾我哋嘅現場朋友同埋傳媒朋友咧影下相先嘅。好，歡迎晒咁多位。好，我哋先有請咁多位咧，俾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影張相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俾傳媒朋友影相啊！好，我哋先望下中間，係啦，中間位置大會攝影師。好，我哋繼續望望中間。好，同時我哋一齊望望左手邊啊！有請咁多位，一齊望望左手邊位置。好，我哋左手邊嘅傳媒朋友之外啦，我哋望埋右手邊嘅傳媒朋友，唔該晒台上咁多位。好，我哋望望右手邊。好，影完相之後，想再次謝大家嘅歡呼聲啦，因為大家拎住手機啊！好，歡迎晒台上咁多位。好 ，thank you， 歡迎晒，亦都有請工作人員係啦，我哋可以將咪交俾我哋台上咁多位。先有請各位咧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咁如果係啦主演嘅話，亦都可以同大家介紹下角色嘅名啊。好，不如就由阿芝你開始。好，大家好，好歡迎你哋嚟到。今次呢一套編導嘅電影就叫《送院途中》啦。咁其實就係講下一啲救護員揸住呢架車穿梭城市去救人嘅故事嘅，希望大家喜歡。一定會喜歡嘅，係啦。出嚟。Hello， 我係胡燦，好開心參與到呢套戲啦！我就係負責揸住架車喺城市穿梭嘅嗰個啦。咁我係3個工當中就負責揸車嗰個。咁有好多我自己認為啦驚險嘅飛車場面，希望咧而家唔好嚇親你哋嘅。大家都好驚喜嘅。好，古生。Hello， 我係古天樂。係啦，阿導演係好想置業嘅，所以我喺戲裏邊嘅名叫馬志業。咁我都係一個救護員。置業係大家嘅夢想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。大家好，我係游學修，我嘅角色叫黃維，佢係一個好乖巧嘅救護員嚟嘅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好乖巧嘅救護員，係用乖巧嚟形容喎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好，再嚟 Angela。大家好，我係 Angela 袁澧林。咁我飾演嘅角色咧都好乖巧，咁我係一個護士，但係咧我只不過係好中意講粗口嘅。哇！係呢位護士乖巧得嚟，就會有啲貼地啊講嘢。好，蘇蘇。大家好，我係蘇蘇，我係古天樂個女。咁喺戲裏面我就叫做 Bonnie 啦。咁喺戲中咧，我有好多場面係我同我爹哋一齊相處嘅時刻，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得開心。係啦，爹哋即刻望住你啊！好，再嚟 Jacqueline。大家好，我係 Jacqueline， 我係呢套戲嘅監製，多謝大家。係非常好啊！咁我不如由 Jacqueline 開始啦，亦都想問多少少啦。其實當初啦開拍《送院途中》嘅時候咧，最吸引你嘅地方係咩咧？首先導演嘅文筆好好嘅，呢個劇本咧基本上喺我手上嘅時候咧已經好完整，同埋睇得出嗰3位救護員嘅
一啲佢哋嗰個感情同埋互相嘅相識嘅入邊啲感情寫得好細膩嘅。另外就係即係救護員係我哋可能城市之中嘅一種角色，我哋成日都覺得佢哋好透明或者好 transparent， 但係佢哋會做咗好多嘢，我哋可能完全唔發覺或者唔知道。咁希望我哋嘅電影可以俾一種特異功能俾觀眾咯，就係睇到一啲我哋睇唔到嘅嘢。係啦，睇到佢哋係啦 invisible 嘅一啲嘅貢獻啊！好，阿芝咧，頭先都有介紹少少嘅，就透過呢一套電影，其實再想通過呢一套電影有啲咩嘅訊息送俾我哋咁多位嘅觀眾咧？呢架車其實就有3個人啦，呢3個人佢哋有唔同嘅年紀啦，喺套戲裏邊嚇，咁亦都有唔同嘅價值觀，有唔同嘅處事方式嘅。咁佢哋3個有佢哋嘅默契嘅時候，亦都有佢哋不和嘅一啲時候。咁但係佢哋其實個目標都係一致，就係揸住呢架車仔喺一個好不穩定嘅情況下，一直追逐住城市唔同嘅意外。然後盡量希望自己做到幾多得幾多。咁呢度亦都除咗好多謝佢哋嘅演出，亦都好多謝香港醫護啦、救護嚇，一路都守護住個城市。係絕對值得大家致敬啊！好啦，講到3位救護員，亦逐一問下啦。先問下古生先。咁啊，古生演過好多唔同角色啦，今次應該係第一次演救護員，個感覺係點？同埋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關於馬 Sir 角色咧？我見到導演啲文筆咁好，寫到佢咁乖巧，咁我呢個角色又咁調皮，係比較調皮啲。咁啊又第一次演呢個救護員，所以咪接咗嚟演咯。係好啊，非常之好啊，全靠導演。好啦，再嚟問下阿修啦，係啦，阿修亦都可以講下咧，知道好似哇好犀利喎，喺呢套戲入面係有極速傳說呢一個稱號喎，係啦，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？係因為咧，即係講呢個角色咧，佢係好快嘅。咁啊，佢好多嘢都好快，即係佢可以喺好短時間之內去完成一啲事情。咁我現實中都係。例如咧？例如即係跑步啦。跑步好快。跑步我都有啲信心咁。係非常好啊，運動好啊，跑快啲非常好。Angela 其實頭先有提過，即係入面好似比較貼地啲係咪啲語言？對你嚟講會一種挑戰咧，使唔使下下苦功㗎？要啊，要平時多加練習咯，先至可以詮釋到呢個角色。係。好多謝阿芝，將佢交到我嘅手上。阿芝佢你將呢樣嘢交到佢手上，滿唔滿意先？好真啊！好真啊！係神還原翻嗰個嘅感覺出嚟啊！好啦，再問下燦良啦，係啦。頭先我提過3位嘅救護員當中，可能有啲嘅默契，可能亦都會有啲嘅不和等等啦。3個拍住相合作嘅感覺係點啊？合作感覺好奇妙嘅，我哋拍攝嘅時候咧就唔係話好多時有好多溝通嘅。我哋一埋位咧，我哋大家做好自己嘅功課之後，一埋位我哋就喺嗰個拍攝嘅過程裏邊咧，建立我哋嘅默契。就呢樣嘢，我覺得都幾似戲裏面嗰3個同一架車上高工作嘅嗰個關係。好有默契啊，唔使講咁多啦。好，再嚟蘇蘇想問下啦，因為其實知道今次第2次咧演阿古生嘅女女啊，係啦，同埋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啊，蘇蘇啊？因為小演員嘅演技大家亦都有欣賞過啦。其實今次拍攝感覺係點啊？我感覺好新奇，因為我唔係成日拍電影嘅，而且都第一次拍呢一種類型嘅電影咯。然後就見到好多唔同嘅演員啊，見到佢哋演戲努力嗰一面，我就好佩服。佢答得好得體啊！大家覺唔覺得啦？俾多啲歡呼聲、掌聲佢先。古生，我見你望住佢非常之有呢一個嘅感覺啊，係可唔可以評價下今次蘇蘇第2次做你女女嘅感覺？你覺得佢演技上面係咪有突破咧？有進步咧？即係演到咁呢部戲其實係我同佢第一次做嘅，係咪咁啊？頭先我望住我好開心咯，不過下一次唔好着咁少衫出。因為今日天氣有少少熱，即係我哋室內場啊嘛，係啦，即刻面都紅埋啊！蘇蘇，好啦，俾啲掌聲咁多位先。好，咁同時咧，亦都有請台上咁多位揦流步啊，因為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將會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首映儀式，咁亦都有請工作人員可以準備。好啦，我哋大家係啦，見到呢一個非常之靚嘅裝置咧，係一部嘅救護車嚟嘅。咁啊，裝置嚟到台上嘅同時咧，就會邀請埋其他嘉賓一齊嚟到台上啦。呢個好有意思啊，就係一架救護車，因為先提過啦。送院途中入面咧講好多關於救護員嘅故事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亦都借大家嘅掌聲，有請我哋出品人 Charlie 黃永峰先生，有請。
咪將會聯同我哋出品方就係天下一電影製作有限公司製作總監、戲監製、表演紅女士，亦都喺台上啦。咁仲我哋編導卓韻芝及一眾嘅演員咧會進行呢個儀式嘅。開始之前，我哋先俾大會攝影師同埋各位記者朋友影張相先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中間位置，係啦，我哋先望一望相機先。咁陣間咧補晒所有相之後咧，就會邀請各位一齊咧將你哋嘅手放喺呢個救援掣上面，咁象徵住我哋救護車正式啟動，咁出動去拯救生命啊！好，我哋望一望埋左手邊，好，唔該晒各位，望一望左手邊位置。好，我哋望完左手邊，望埋右手邊，唔該晒。好，我哋一齊望一望右手邊。好，如果都影到靚相嘅話啦，大家一齊數3聲，由3開始啊！準備，3、2、1。5月1號巡迴心跳，亦都祝順遠途中票房大賣，場場爆滿，賣個滿堂紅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想邀請台上咁多位再補多張靚相啊！好，我哋有請台上，可能係啦，舒緩撥個頭髮，係啦，個 Vicky 非常之係啦，有呢個效果啊！好，我哋整理一下先，咁然之後咧，先至再望一望我哋嘅中間位置啊，係啦，俾啲時間，哇，好有愛啊！我哋送院途中嘅團隊互相幫手啊！望一望先，全部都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一齊望一望中間啊，補多張靚相。好，我哋一齊望一望中間。咁啊，同時咧，亦都有請台上咁多位繼續留一留步，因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會再邀請咧嘉賓同埋演員嚟到台上影大合照㗎。好，亦都謝大家嘅掌聲，有請榴蓮紅慈善基金信託人資董事劉陳海韻女士。好，接住亦都有請我哋一眾嘅演員，包括林嘉熙、周漢寧、徐永康、吳詠詩以及電影主題曲主唱陳健安一齊嚟到台上影大合照。好，歡迎晒咁多位。好，我哋可能要親密多少少啊，各位可能要拍埋啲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好，我哋稍為調整下個位置先，咁然之後企好咗之後，就俾大家影張靚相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中間位置。好，舉手嘅大會攝影師。好，我哋中間係啦，前排可能要稍為讓一讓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欣怡係啦。好，我哋俾記者朋友先影咗相先，我哋望一望後方中間啊。好，繼續望一望中間。好，我哋望埋左手邊啊，唔該晒咁多位，望一望左手邊。好，再嚟望埋右手邊，唔該晒。好，不如咁係啦，我哋不如一齊俾個 like 係咪？我見到有啲嘅演員俾咗個 like 啊，亦都係預祝我哋冇錯啦，電影票房大賣，一齊俾個 like 啊！好，我哋望多次中間，係啦。好，係咪都影到靚相咧？各位，好，我哋望埋。